咁我認為啦，即係我喺收到信息嗰刻，即係我被入選12人名單呢，我係好興奮嘅，因為呢，喺呢個 U18呢，其實對於我嚟講勁人都好多，跟住我認為我能夠入選到係十分之榮幸咯，即係所以我嗰刻嘅心情都係非常之興奮，跟住帶點緊張啊，因為唔知將來會面對啲咩對手咁樣，因為啲對手係澳門之上嘅水平咁樣，跟住係2米幾咁樣，係我哋未打過嘅對手咁樣，所以都會有啲緊張。全運會嘅訓練呢，我認為係啊。搶過學界嘅，因為呢，全運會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國家級嘅賽事啦。咁其實澳門隊之所以贏到一場賽事呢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哋有足夠嘅練習啦，同埋即係我哋大家都搏住一個即係好拼嘅心態，目標就係贏一場咁樣。跟住我認為我哋嘅訓練都好到位啦，而且對比學界嚟講呢，我哋可以體驗到一啲即係同第二啲地區嘅友誼賽啊，呢啲係平時學界訓練之中係冇嘅地方。誒、山東隊啊，因為山東隊好勁咯。然後我哋即係都做自己最好，用盡晒全力。即係每一個籃板同人哋搶都係搶唔過人哋咯，因為人哋始終身體啊、技術嗰啲真係好我哋好多。我哋就算超水準發揮嘅話，都係鬥唔過山東，都係俾佢哋炒50-60分。有啊，因為呢個比賽其他地方嘅人即係啲身體素質都好好，咁可以我將來如果都繼續有機會出去打其他唔同地方嘅球隊嘅時候，都可以用咯，即係嗰啲技巧都係可以繼續用。加油啦呢個！OK。